Hello，承繼上一段片，我哋嚟到呢度咧，就係第二集，教大家點樣化妝。咁最近咧，我買咗一個 pastel 咧，就只係大概50-60蚊。咁佢就有一個9宮格嘅位咧，就係幾啱化公仔妝啦。咁今次咧就諗住試下新嘢，呢個唔係我平時用開嘅牌子，咁就懶啦，咁直接點，正常咧應該要刮嘅。咁就用化妝掃啦，先掃咗個試下個陰影色先。咁就見到佢咧呢個色咧就比較淡色嘅，咁就要重重複複咁樣做，搭多幾層先至睇到個效果。視乎大家嗰個口味啦，就睇下個妝中意濃妝啲定係淡妝啲。咁我自己咧就比較手比較重嘅，咁啊為咗影相出嚟都會好有立體感啦，咁所以咧都會落重啲個陰影嘅。咁佢呢個pastel 嘅方面咧就係佢總共有5格嘅，咁5格入邊咧有3行都係適合化娃妝啦嘅色，咁就方便啲咯，即係唔使下下都要研磨咁樣樣。咁啊呢度就試下用棉花棒捽，睇下會唔會實色啲，因為佢本身咧真係好淡色啊。咁啊都係作用不大，結果都唔係好大作用，都係用翻化妝掃嘅。咁通常咧第一層嘅妝咧，我會先做陰影啦，同埋胭脂大範圍嘅。一開始就先落咗呢2樣嘢先啦。咁就因為呢盒顏色咧，真係比較淡色，咁因為用重複複咧，都係用緊嗰幾格，不斷重疊咁搭上去。即係其實咧可以一次過調好嗰個粉，你可能大家都刮好晒啲粉出嚟啦，咁你點咗之後咧就可以直接上。咁呢度有個問題咧就係，通常啲粉喺面咁點算咧？咁啲粉咧喺面咧，我就唔建議咧將啲粉用其他水去撥走，其實佢會殘留喺嗰個表面上面。咁就大概上咗個輪廓嘅陰影，咁有邊啲位出得唔自然，可以用成日口面掃一掃嘅。咁就呢度都試下上埋個耳仔嘅陰影啦。其實淡淡地得噶啦，太深色就唔好睇。不過其實如果有頭髮嘅話，都未必見到佢耳仔，佢耳仔本身都係好唔立體。咁呢個 pastel 咧啲色咧真係實在太淺，我自己都覺得對於我平時化嗰啲色嚟講就真係淺得滯。但我呢度都有好多學生嚟上堂咧，都係中意啲好淺色淡妝啲妝容嘅效果。咁可能如果中意淡妝嘅人嚟講咧，又驚落手重中招咧，咁就用呢個嚟打咗底先至做你想做嘅嘢係幾好嘅。咁呢個咧啱啱就上去咗第一層啦，咁然之後咧就開始點水咁樣用，咁我開始畫咗個嘴先啦。咁畫完下唇就畫上唇，咁因為佢今次淨係一開始咧就主要想用佢呢個新嘅 pastel，咁所以咧你見我呢度一開始都冇開其他原有我用開嘅 pastel 出嚟，主要都係想試下淨係用佢條色出嚟睇下咩效果。咁但係其實化下咧，我都發覺嗰啲色其實真係唔夠做嘅。咁如果要好立體嘅話咧，淨係靠一盒色就可能唔得咯。咁或者要買埋佢嘅常規色咧，有一盒係紅色有啡色嗰盒咧，同埋啲黃黃橙橙嗰啲，咁可能咧加埋嗰盒一齊夾埋一齊用咧就會好啲嘅。如果淨係靠一盒咧，佢通常都係啲粉色類啦，即係粉紅粉紫啊咁呢啲，咁就我就覺得唔係好夠化一個妝嘅。咁如果你想化真人風咧，其實淨係用呢啲淡色咧就做唔到。咁一路呢個點水撥啦，因為 pastel 咧其實佢係粉狀噶嘛，咁所以咧你撥即係唔知不點水去畫嗰陣，
咁所以畫嗰陣咧要小心啲筆痕，唔好點到啲粉一岩一殘咁樣。咁就盡量撩到佢平滑啲。咁如果唔係咧，搽得唔靚啊，乾咗都會凸起嚟嘅。咁啲粉凸起咗容易撞花就唔係幾好，可能啲粉會甩。咁呢度畫完咧就開始畫個眼白。咁因為咧你見佢其實咧呢個公仔咧佢本身嗰個妝咧係畫得比較廉價啲嘅妝啦，雖然佢係陶瓷娃娃嘅妝，佢本身都係畫晒上下睫毛嗰啲傳統陶瓷娃娃眼。咁但係其實咧你見佢落咗妝之後咧，其實佢個樣咧個底唔差嘅，唯獨是咧佢就係個輪廓唔夠深，同埋個鼻比較扁身啲。仲有佢眼咧，其實你見佢落咗妝就係好細嘅。咁所以我呢度就非常之貪心，就幫佢化咗個易容嘅妝，就大膽咁將呢個眼白咧畫落多1/3左右。咁畫完一邊就到另一邊啦。咁總有一邊咧畫啲嘢係冇咁靚，咁所以你畫緊個頭嘅時候要不斷轉佢，轉到佢個角度係方便你落筆順暢嘅。咁就畫完之後就望下佢有冇對稱，唔對稱位啦，咁啊再補畫。粉紅色嘅肉嘅位，咁就畫埋個眼眶啦，有少少血色咁樣。咁呢度嚟緊咧就係畫緊眼嘅。咁首先揀個底色，譬如你想做藍色又好，綠色又好，茶色又好，其實就係首先攞咗你個眼珠嗰種色最底嗰層色先。咁用個最淡嘅色嚟做，咁而家你見佢咧，我已經加咗好多陰影啊，又開始有眼咧，佢而家個樣開始見到啦，有翻啲五官。咁呢度又開始即係畫咗個眼啦，又睇下啲色對完之後，先得加深啲個嘴，咁就不斷會調整嘅，一路未整完，一路都會調整。咁通常我都係憑感覺去做，咁所以冇話一定個 step 係做邊樣先，做完一樣就做一樣咁。通常都係會一路畫，一路翻手畫翻另一個位，一路睇，一路對，一路改。咁呢個粉紅色邊啦，就係個眼眶嗰個啲肉位嚟嘅，你其實點都會見到自己隻眼睫毛內邊嗰度有少少粉紅色，咁就係嗰個位嚟嘅。咁頭先嗰個藍色乾咗，我哋就再畫個深啲啲嘅邊。咁通常佢未乾晒咧，就唔會喺同一個位度不斷搞佢嘅，咁就而家咧就開始畫緊眼線啦。咁其實化妝咧用乜嘢材料都冇乜所謂嘅，有啲人咧係會用亞克力啦，有啲人係會用木顏色啦。我就自己中意用水，即係好似水彩咁樣用筆去畫嘅。咁就當然啦，如果好難 handle 到呢啲筆嘅話，就可能用木顏色將佢刨最尖咧，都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嘅。其實，如果唔擅長用水畫嘅人咧，可以考慮用木顏色。咁咧就畫咗嗰個簡單嘅眼線出嚟啦。
咁睇下佢畫成點樣啦，再補色。咁就不斷畫完一 part 就睇整體觀感。如果冇乜問題咧，嗰啲位就唔使理啦。呢啲唔夠色嗰啲咧就要加。咁而家呢度咧就開始畫瞳孔啦。咁瞳孔咧你可以揀黑色又得，揀你自己中意嘅色又得。咁就開始畫嘴啦，畫嘴角，個樣已經一有黑色、深色嘅位咧，就已經好出。咁呢度咧就繼續執一執嗰個最後嗰個眼框嗰啲粉紅色啊嗰啲位啦，收好我哋咧就呢度嚟到畫下眼睫毛啦。咁其實下眼睫毛咧，某程度上都好有好毛嘅，咁就視乎你個人中意係咩樣啦。咁我咧就中意，無論係本人化妝又好啦，定係公仔化妝都好啦，咁下眼睫毛係好重要。畫咗個下眼睫毛咧，其實隻眼咧會大好多倍嘅。咁因為佢本身呢個公仔咧隻眼實在咧太過細啦，咁所以我好貪心咁咧將佢擴大咗好多。咁所以你見佢嗰個睫毛咧都係好低嘅地方開始落筆。咁下眼睫毛咧係都幾容易兩邊唔對稱有問題嘅部分嚟嘅。呢個位係好難轉個頭去畫嘅，咁就要多啲練下手先去畫啦。咁如果真係有唔同嘅話咧，就睇下我接受嘅程度啦。通常其實咧，我係畫到咧，就算唔係100% 對稱咧，係可接受嘅程度，順眼咧，我就會收手。因為咧，本身真人咧都唔會係100% 對稱，同埋佢有少少唔同咧，反而可能先會自然。咁就最緊要咧就係順眼。咁呢度嚟到咧開始畫眉啦。咁我就用水劑畫啦。咁其實大家可以用木顏色畫嘅，亦都可以用水筆畫。咁但係用粉劑畫咧都可以。但係粉劑咧，乾粉彩用粉上嘅話咧，就未必喺咁細公仔頭入邊咧可以掃到一條咁幼嘅線出嚟。咁所以呢度咧我會用水筆畫。咁當然啦，大家中意用木顏色嘅話可以用木顏色，因為佢可能會比較適合新手操作，冇容易出事。咁都係啦。咁眉毛同眼睫毛同頭髮都要襯翻 set， 同埋要配合翻成個妝啦。咁啊揀翻一套嘅顏色去做。咁如果你話你有乜頭髮冇所謂嘅，你已經有嗰個妝嘅話咧，你可以先搭翻你個妝有一條眉，即係除非你想化特別妝啦。如果唔係嘅話咧，應該眉啦、同睫毛啦、同埋頭髮應該係同一套色嘅。咁最後咧就整體完成咧就打陰影，即係最後咧整好咗之後咧就睇下佢唔足嘅位咧就加重陰影，令佢再突出啲。你見其實咧畫到呢度咧佢已經係判若兩人，咁都係啦。如果想去多啲血色嘅話咧，可以喺陰影嘅位置打多啲陰影色落去。咁我呢度用咗幾個色扣出嚟嘅，咁係啦，輪廓同真人化妝一樣，打翻啲陰影落去。咁啊，最後咧就補完色之後咧，就幫佢畫翻啲少少紋上去喺個眼珠度。咁最後點埋嗰個反光位咧就完啦。到眉毛咧乾咗咧，又去補筆。喺佢通常眉尾會深色啲嘅位咧，咁就可能加深少少啡，咁就調一調佢有少少唔同色。跟住化完頭嘅妝之後咧，就到身體妝。咁其實咧好多時咧啲人玩公仔都唔會化翻身體妝嘅。其實咧化咗身體妝咧會令成隻公仔嘅質感咧上升好多倍。咁所以咧我係唔太接受到一個公仔嘅身體冇色。咁雖然佢係一個平嘅公仔啦，咁但係佢難得有一個重生嘅機會，咁就成套幫佢化埋啦。咁其實都好簡單嘅啫，喺適當嘅位置陰影位，咁你打翻啲粉紅色嘅色落去。咁呢個色都係我溝嘅，其實唔係淨係粉紅色嘅。咁當然你可以用粉紅色或者紅色咁去打啲
陰影落去。其實着兩有啲色就已經好唔同嘅。好啦，去到調整晒所有色之後呢，就開始點啲指甲嘅色落去個手指頭度，咁就扮手指甲嘅。咁其實呢，你唔識畫手指甲嘅話呢，其實輕輕點一點落去，有個小圓波波呢，都已經好手指甲嘅。你唔信嘅話，下次可以試一試。佢其實有少少色呢，就已經好唔同噶啦。咁當然啦，呢個公仔佢本身嘅手指雕到都個形狀係有啲搞笑，咁所以其實我都係咁着兩上咗啲色就完噶啦。咁去到隻腳啦，隻腳都係用翻同一隻色去打造陰影啦，重點就係膝頭哥啦，係啦，咁同埋都係會用神奇海綿啦，有啲位你擦多咗嘅咧，就用去抹走佢。雖然佢隻腳咧就非常之平面啦，但係我就今次試下喺呢個咁平面嘅位度都照打個立體感，睇下佢係會變咗點樣。咁就意外地效果唔錯嘅。咁就後邊啦都要打陰影啦。咁打完之後咧就大髀罅圍圈都要打陰影。其實基本上都係跟翻肌肉嘅紋理去落陰影位。咁如果你真係覺得哇冇乜人體結構嘅底子，咁不如你就可以試下淨係掃粉紅色喺個膝頭哥度啦。咁係最簡單嘅。咁最後啦，整好晒之後咧，就兩隻都係啦，無論手同腳都係。整好咗兩隻之後就拼埋一齊睇，睇下佢哋兩隻邊啲位係太深太淺，需要調整。咁你就去補色，或者你去抹手抹一啲色。咁都係要不斷比較嘅。係啦，咁啊七七八八就望一望啦。咁呢度就執完啦，陰影位，咁就見到佢其實雖然佢冇膝頭哥，但係已經快到好似有個膝頭哥咁。咁個手仔咧都呢度都睇一睇啦，都快好。咁呢度就係完成咗個樣啦，睇下佢哋個完成對比先。其實擺埋一齊真係好唔同。你唔會覺得佢本身係同一隻公仔。最後呢，化完個妝呢，就幫佢上咗乾油嘅喺眼同嘴嘅位，咁你就見到佢閃靈靈啦。咁就完成啦。下一集再見，拜拜。